學咗化妝之後咧，幫我化得好靚咯，我覺得。無論我做啲咩，你都會默默咁支持我，俾我行自己行嘅路。咁我希望我第時都可以成為一個成功嘅化妝師啦，去報答翻你，令你自豪咯。今次化呢個妝俾你，希望你都睇到我呢一年嚟所學嘅嘢啦。咁係啦，多謝你。希望佢你想做化妝師，就當然就做到一個出色嘅化妝師啦。咁希望佢能夠多啲人知道佢係邊個啦。咁越做越好，同埋最好有自己品牌。